勇闖咗節目第一段時間啦，咁都收到好多唔同嘅評論啦，有好嘅，有唔好嘅。咁我哋今日就統一回覆客人嘅評論。咁我哋首先講第一個評論啦。第一個評論咧就係講呢個寫晒中英備註都冇睇，瑞士雞翼味道普通，似淡豉油味多啲，南瓜湯係開出嚟嗰種。咁啊寫晒中英文備註冇睇，咁啊確實係我哋嘅問題啦。因為有時候真係太忙咧，我哋紙嘅上面咧個備註係好細嘅 ，skip 咗就真係見唔到啊。咁嚟緊我哋都有改進啦，即係因為奧密度咧，我哋已經係有新設咗嗰啲選項，但係小魔嗰邊咧因為更新比較慢少少，所以就暫時未有，我都會處理翻。瑞士雞翼味道普通，似淡豉油味多啲。咁因為瑞士州雞翼咧本身咧都係用淡豉油、老抽啦，同埋一啲肉桂啊、丁香啊、八角去做嘅，所以就淡豉油味多啲，好似正常咁。南瓜湯係開出嚟嗰種，我呢個真係唔可以咁講，因為我哋啲南瓜湯就一定係真材實料嘅，因為我都有試過其他人啲嘢嘅，我哋一定係咁多間入面最好嗰間咯，南瓜湯。咁第二條啦 ，Handsome 老闆，我係今日一家三口晚上8:20過嚟，差不多你們收勞叫的不打卡的 QR code， 我用了我們的手機和 iPhone 校最光，好難掃。我 suggest 你們最好調一下燈光和 QR code， 可以印刷深一些。OK， 咁呢個咧，不過我哋收我哋嘅評論之後咧，就即刻聯繫翻我哋本身跟開呢個 QR code 打卡牌嘅公司。咁咧，我哋已經重新印過一張啦，得㗎。咁呢個 QR code 咧就非常之大個啦，我諗你點掃都掃到啊！呢家順便提一提，我哋呢度打卡咧，本88打卡咧就上個焦糖布丁咁樣。咁我哋呢就回覆第3條評論啦。做過5星酒店西廚的，我只可以講不知所謂。雖然佢打嘟嘟啦，但我諗都係不知所謂噶啦。我拍呢條影片嘅時候咧，初衷咧就係諗住教一教啲睇呢條影片嘅觀眾啦，點樣喺屋企煎一塊牛扒嘅，盡量用一個最簡單嘅方式啦，等觀眾可以喺屋企做到啲牛扒。咁一定會存在偏差嘅，咁好難去同5星級真正嘅去比咁樣咯。然後下一條友真係唔識噶喎嚇。即係我未必做得最好，但係我話做9年，咁就應該都識少少嘅，少少唔多。好啦，第一期回覆粉絲評論就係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講有啲咩做得好，有啲咩做得唔好，都喺下邊留一留言，等我下一次做得再好啲。關注我一年，9點開工做到好。